今日同大家睇嘅話，呢邊係開發區嘅得房率去到140嘅一個樓盤咯。睇出去個視野，將我哋整一個張家邊太陽城呢一邊個視野景觀嘅話，都睇晒嘅。咁今日過嚟啊，咁而家我哋嚟到嘅話，就係我哋廳嘅位置啦。廳呢邊嘅話係非常之大㗎，嚟大家感受一下。而家一入嚟嘅話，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入戶呢邊可以做一排嘅衣櫃，唔係做一排。呢邊入嚟嘅話就係我哋入戶嗰邊可以做一排嘅大行櫃，完全夠放你嘅行。七字形嘅廚房嘅，方方正正嘅，仲有明窗先。咁呢邊嘅話仲有一大亮點嘅話，就係我哋嘅陽台啦。呢個陽台大概係有8米長嘅陽台，睇出去個景觀嘅話都係睇3邊嘅。跟住我哋再過嚟睇睇休息區呢一邊。休息區呢一邊嘅話，佢有2個衞生間嘅，衞生間都係非常之空闊嘅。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啦。呢一個嘅話就係我哋114方嘅戶型哦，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佈局嘅。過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真係非常之大，114方嘅話去到85方嘅景觀。再過嚟睇睇我哋個衞生間，衞生間都唔細㗎。呢個位置嘅話，就喺太陽城附近嘅單價6字頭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即刻過嚟了解下呢個樓盤啊，手快有，手慢冇。